故事就開始啦，我哋快啲撳咗呢個訂閱掣，去支持呢個頻道付出嘅努力啊！故事好聽就撳埋呢個讚好，同埋呢個分享。裝裝貓大變身。一大早，小鎮開始熱鬧起嚟，而喺屋仔窗邊嗰度，一隻小花貓啱啱瞓醒咗，佢伸咗個大懶腰。哎呀！佢叫小花貓，係一隻又貪玩但係又有啲懶惰嘅小花貓。尤其係佢最唔中意洗面啊！廚房傳嚟陣陣嘅香味，小花貓聞到啲香噴噴，就知道係媽媽煮緊早餐。佢擘大個喉嚨同佢媽媽講：哇，好香啊！媽媽，我好肚餓啊！媽媽聽到小花貓喺度叫，就知道佢起咗身，亦都大聲咁答返佢：你嗰份早餐煮好啦，快啲起身出嚟啦！小花貓一支箭就衝出去飯台，你哋睇下，佢食到舐舐脷，食完早餐，佢個嘴周圍都係啲食物，鬍鬚仲黐住咗啲飯粒，哎呀，連耳仔邊都有醬汁印。媽媽睇到佢個面黐住晒啲醬汁同食物，就再提醒佢：寶貝，啲早餐係咪好好味呢？連你塊面都食埋啦。嗱，呢度有啲污糟，你快啲去洗一洗先至好出去玩啊！哎呀，洗嚟做乜啫？等陣玩完咪又污糟過咯。小花貓冇理媽媽嘅說話，轉一個身就走咗啦，連頭都唔回就衝咗出去玩。嚟到草地上，佢見到佢啲朋友喺度玩緊你追我跑，小花貓好興奮咁跑埋去，等埋我，等埋我都要一齊玩呢個。以前佢啲朋友一見到小花貓都好開心，個個都想同佢玩。但係近嚟好似有啲唔同咗。當佢哋走近啲，見到小花貓成個樣又係好似前兩日咁鬧鬧哨哨，都窒咗一窒。佢哋喺度諗，以前小花貓咪好乾淨，啲毛又好靚添，點解最近成日都搞到咁樣嘅？咩味道咁難聞嘅？哎呀，原來係你小花貓塊面有成劈醬汁黐住咗啊！小兔仔都話：係啊，真係幾污糟喎。小松鼠都忍唔住要揞住個鼻，佢話好難聞喎。跟住小兔仔仲笑到彎晒腰，你而家好似隻污糟貓咁啊！小松鼠都跟住一齊笑埋，佢話：走啦走啦，我哋唔想聞你塊面嗰啲早餐味啦，有啲怪怪地，又有啲臭臭地，走啦走啦！小花貓聽到佢哋嘅笑聲，覺得好刺耳，又好唔舒服。佢企喺度都唔識反應，
睇住啲朋友好似怕咗自己，一個一個咁走開，佢雙眼開始紅晒，最後啲眼淚就忍唔住流落嚟。小花貓終於忍唔住，喊住咁跑返屋企。小花貓返到屋企，一見到媽媽，佢喊得更大聲。媽媽問佢：寶貝，發生咩事啊？媽媽，冇人想同我玩啊！佢哋話我係污糟貓啊！跟住個個都走晒，剩返我自己一個。佢哋以前仲成日話我係公主貓，又話我啲毛好靚，點解而家會唔同我玩㗎？媽媽好心痛，攬住佢，拍住佢個背脊，好溫柔咁同佢講：寶貝，我知道你一定係好唔開心，咁你想唔想同返佢哋玩，同時改變佢哋對你嘅睇法啦？小花貓點下個頭，抹咗啲眼淚，認真咁講：想，我唔想佢哋叫我做污糟貓就得啦。寶貝啊，如果你唔想啲朋友嫌棄你，咁你要明白，乾淨唔只係為咗靚靚，仲係對朋友嘅一種尊重嘅表現嚟㗎。跟住媽媽就同小花貓講：不如咁啊，我哋嚟玩個大變身。你而家就嚟沖返個香香嘅靚靚嘅泡泡浴先。媽媽幫小花貓準備咗盆暖水，同時好細心咁教佢點樣洗面，點樣清潔身體，再用香香嘅洗毛精洗乾淨晒啲毛毛，洗到啲毛好柔順，好蓬鬆。最後，媽媽幫佢吹乾晒啲毛，再喺頭上綁咗個紅色新嘅蝴蝶結。小花貓洗乾淨之後，望住塊鏡嘅自己，佢覺得自己好似全身都閃閃發亮，鬍鬚雪白，精神奕奕，完全唔同晒。小花貓望住塊鏡講：哇，我變得好乾淨，好靚啊！我真係好似變咗另一隻靚靚貓咁啊！其實沖涼同洗面真係幾舒服嘅，洗完面真係乾淨好多喎。我中意呢個大變身。以後我都要日日洗面同沖涼先得。小花貓決定食完午飯再出去揾佢嘅朋友。今次小花貓唔再心急，認真去準備自己。食完午飯之後，佢即刻再去洗下塊面，確保自己乾乾淨淨，然後帶住自信同埋光彩走出門口。
小花貓抱住開心嘅心情跑返去草地，佢嘅朋友一見到佢乾乾淨淨個樣，個個都眼前一亮。小兔羨慕咁講：哇，你點解突然間變得咁靚啊？小狗就跟住講：你而家似返以前嘅靚靚小花貓啦。小松鼠亦都即刻跑過嚟，拉住小花貓，行啦行啦，快啲一齊過嚟玩啦！今次唔單止冇人再笑佢，仲同小花貓玩得好開心，直到太陽落山。最後佢哋一齊坐喺草地上傾下偈，同埋休息一下。小兔仔仲問小花貓係點樣可以使到啲毛咁靚咁柔順㗎？小花貓聽到佢咁講，心裏面感到好舒服，好溫暖，開心到爆，變得好有自信。小松鼠話：係喎，你想唔想教我哋點樣洗面啊？小狗有提議：不如我哋搞個洗洗刷刷乾淨日，大家一齊變得靚靚咯。大家你一句我一句，講到笑唔停口。然後佢哋都帶住愉快嘅心情返屋企，仲約定咗聽日再出嚟玩過添啊！從此以後，小花貓養成咗愛乾淨嘅好習慣，每次食完飯之後都會主動去洗面，保持自己乾乾淨淨。因為佢明白咗一件事，講衛生、愛乾淨，唔只係為咗自己更靚，仲係對朋友嘅一份尊重。小朋友，我哋都要好似小花貓咁，養成愛乾淨嘅習慣啦。勤洗手，勤洗面，唔單止令你更有自信，仲可以遠離細菌，健康又開心。